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 channel 啊！魔術師帶你探世界。我哋而家係身處喺邊個地方呢？我哋咧而家喺尖沙咀中港城嗰度喎，準備搭船。我哋去咧珠海咧玩呢個2日1夜團啦。呢個係一個奢華嘅純玩團嚟喎。咁我哋咧今晚會入咗間非常之奢華嘅酒店，就係呢個珠海瑞吉酒店啦。係啊，咁我哋咧澳門嗰間就住得多啦，咁未試過呢個珠海嘅瑞吉。咁聽聞咧佢更加新淨啦，同埋咧更加正嘅。咁我今晚就會開箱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之前咧仲會去呢個北山大院啦，同埋喺斗門咧食呢個海鮮餐嘅。我哋一陣就先觀光，然後晏少少咧先至會享用嗰間酒店嘅設施嘅。咁今次咧我哋咧就跟慢活假期咧去呢個旅行嘅。咁話說咧我哋之前咧盲盒嘅時候跟咗佢哋啦，咁所以今次咧帶埋爹哋媽咪一齊去玩喎。係啦，如果未睇嗰個盲盒團嘅話咧，就睇翻啦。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準備上船出發啦。好，Let's go！而家嚟到中山港碼頭啦，咁呢個碼頭咧好新嘅，1-2年咧先興建好嘅，咁啊所以非常之新淨啦。咁出嚟有 coffee shop 啊食啊，咁有廁所咁啊，好乾淨啊。咁頭先咧我哋咧就搭住1個鐘頭05分鐘左右嘅船啦，咁啊非常之舒服啊。爹哋媽咪嗰時好滿意啊，因為咧喺船上面咧可以瞓住覺啊，又有洗手間啦，咁啊唔使周居勞頓啦。咁當然啦，船票咧係貴過車費啲嘅咁樣咯，咁所以佢哋覺得好爽啦。係啦，咁上面有小食部啊，連埋上上落落咁啊1個鐘頭30分鐘點都到噶啦。咁如果自己即係嚟咧，就可能坐金巴啦，就60蚊到。咁啊佢哋有折啦。咁另外咧，如果搭船咧，呢度就196蚊咯一程。咁啊貴少少，但係就舒服咯。你船度可以行嚟行去又得，去廁所又得咁樣。咁但係一定要跟翻時間咧，即係譬如10點鐘咧，咁你預早少少過嚟 check in，因為頭先咧10點鐘都未夠就開咗船。係啊，好快，58分已經開船，上到去都未坐低開船啦，幾快。我哋咧而家就上車去第一個景點啦。而家準備出發啦。都係更換一啲新式嘅潛艇嗰，係啦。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做城市陽台嘅地方，咁可以欣賞下風景，仲有最重要嘅節目，即係食飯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位於呢個珠海嘅香洲區嘅，唔係斗門咩？珠海香洲區近呢個日月貝嗰邊嘅。係啦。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就會食呢個斗門嘅鮑魚宴啊，唔知係點樣啊？我哋一齊睇下。斗門味道嘅鮑魚係啦。呢間嘢原來係米芝蓮喎，叫做海門魚仔啊！俾大家睇下。我俾個門口你睇下。耶！就係斗門咁啦。魚仔啦。OK。好，咁啊入去睇下有咩好嘢食啦。哇！一入嚟幾正，好夢幻啊，好似海鮮檔咁啊呢度。哇！好多海鮮食啊呢度。廚房啦，咁有睇到入邊點整啊，感覺上衞生啲。咁好啦，我哋入去食嘢啦。哇！呢個係蜆喎，已經嚟咗啦。有啲魷魚，有啲鱈咁樣。好多嘢食啊！而家咧已經嚟咗幾個餸啦。呢個牛筋。好啦，快啲開餐啦我哋。石榴雞，哇，好靚喎！呢個好正喎。裏面睇有啲咩？哇！啲菜好精緻，你望下，好似雲吞咁樣，但係裏邊唔知咩嘅，試下先。蝦嚟㗎，灌湯餃咁。菱角排骨煲嘅菱角啊，我哋未試過啊，等我試下好唔好食先。呢暫時食咗幾樣餸咧都 OK 喎，個口感又唔會話太油咁樣。怪唔知得呢間嘢咧有米芝蓮啊之前。呢個菱角粉粉地啊，好似啲就係菱角咯，薯仔咁樣。因為佢菱角就係咁樣，但係最正咧，平時菱角有個黑色個殼噶嘛，而家佢幫你拆開晒，所以咧你唔需要拆就有得食。突然間我唔認得佢啊，應該黑色牛角咁啊，我而家唔認得佢嚟啊。通常中秋節嘅時候先會蒸嚟食噶嘛，而家都好少地方有啦。哇！而家我哋身處喺邊度咧？就呢個華發商都啦。咁點解會嚟華發商都？因為咧雨天程序啊，咁其實咧頭先咧我哋好彩噶啦。首先第一樣咧就係今日咧其實本身咧有風球嘅，喺澳門掛1號咁，你都可以出發啦。咁然後嚟到咧頭先咧就臨時有少少雨，咁嗰個導遊咧就驚我哋行北山大院，因為佢冇瓦遮頭噶嘛周圍，驚我哋落雨唔舒服。咁啊問下啲團友，大家都同意，不如嚟商場行啦。咁就嚟咗呢個南屏華發商都啦。哇！咁就正啦，你又可以 shopping 啦。咁我諗住咧 DJI 睇下有冇最新嗰部 Pocket 4 P 嘅，咁點知呢邊都係冇機，要訂貨啦，要差唔多成1個月先有貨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就訂住先啦嚇。咁啊 DJI 聽唔聽到啊？我哋想要貨。因為其實買嗰啲相機都唔平，所以我哋咧要有呢個退稅先至買就會開心啲啦。咁啊，所以而家咧就俾1個鐘頭我哋喺度行下啦，就可以去酒店啦，因為酒店都冇咁快有房住。咁我哋而家行下先啦。
哇！我哋而家咧已經嚟到 St. Regis 啦，珠海嘅 St. Regis 感覺一樣非常之正咯。咁而家係咧42樓咧個大堂去做 check in 嘅，一上到有個好靚嘅櫃啊，好多 St. Regis 嘅兔仔啊，幾得意！哇，着咗 St. Regis 嘅衫嘅，嚟到呢度咧一定要嚟打卡啦！哇！而家42樓啊，望翻落去成個橫琴十字門呢個地塊啦嚇，哇！見到全部都係商業樓宇啊！咁佢話我哋今次嘅房咧，全部都係43樓或以上，咁有600尺嘅。咁點解住開箱間房睇下點樣啊？好啦，咁快啲上去睇下間房先。哇！同你開箱第一間房5110嘅房，入到嚟咧有個轉彎嘅位啦，跟住入到嚟咧，哇！超大嘅房間啊，仲有水晶燈添啊，6尺大床，哇，係咪好正咧？仲要呢度咧個景咧望翻出去咧就係哇，下面就係華發商都嗰個位啊，會展中心啊，會展中心呢個位係可以望一個澳門嘅。好，仲有乾坤喺呢度。首先咧呢度哇就係一個衣帽間係啦，咁有浴袍啦，有拖下啲小不免噶啦，哇！跟住入咧就係廁所嘅位置，喺我呢度右手邊，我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廁所位啦，啊，獨立嘅廁所位，咁就唔會湊出人啦。好啦，咁啊雙星盤啦，豪華套房嘅標配啦，咁啊所有裝備都齊晒噶啦。咁呢個有個淋浴間，啊，啲淋浴間有塊鏡嘅，啊，雨林式花灑少不免噶啦，一路沖涼一路照鏡。哇！仲有一個浴缸添啊！哇！呢個浴缸仲可以望住出邊個景，一路浸住浴，一路望住個山景，哇！好正。好，同大家開箱埋咧5112啊！哇！即係入嚟有個雙開門啦。好，歡迎嚟到我哋間套房5112。咁喺入嚟咧，喺你嘅左手邊咧，哇！已經有一個吧台咁嘅櫃啦。哇！仲可以塞翻入去添。呢個有個酒吧櫃啦，咁呢個好多靚嘅水晶杯啦。下面呢個一格咧就好似個台面仔咁可以擠嘢啦。咁要第二格嘅喎，第二格係咩嚟咧？噔噔噔噔，咁啲咖啡膠囊啦、茶包啦，都喺晒度啦。哇，有薯片食添喎，咁開瓶器都有嘅。跟住再下邊係咩咧？就係個雪櫃嚟嘅，咁有好多唔同嘅嘢飲啦。但係咧，留心啊，呢個係有價錢牌嘅，咁啊每飲一樣嘢都要俾錢㗎呢度啊。再過嚟咧，你哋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啦。哇，咁可以掛好多衫啦，有浴袍啦，有遮啦，仲有拖鞋添喎，擠埋個篋喺度都仲得嘅。咁就有啲櫃桶啦，咁呢度就有夾萬添㗎。哇，喺入嚟有小偏廳啦，跟住咧就係睡床啦。哇，呢張床一定有6尺啦，哇以上添啊。哇，跟住呢度仲有一個工作台啊，啱晒俾我老婆喺度剪片啦。咁床頭好多掣嘅，呢種開關啊、夜燈啊、調光暗啊，咁啊有2個 USB 頭啦，有2雙插同埋3個頭嘅。哇！呢個望出去就係十字門嘅位置啦，對面咧就係華發商都啊。呢度有個冷氣嘅掣啦，咁都好容易操控嘅啫。哇！呢度就係浴室嘅位置啦。咁啊右手邊咧依然咧都係一個去廁所嘅位置，有個大口仔嘅，咁啊獨立噶啦。好啦，跟住就係哇豪華標配雙星盤。又可以化妝啦呢度，哇！咁有齊晒噶啦，牙刷、棉花棒、梳啊、浴帽啊、化妝棉啊、朗口水啊都有齊噶啦。呢個咧就係牙膏嚟嘅，哇！太太咧可以喺個咁大嘅洗手間去化妝，哇！啲鏡影咧就非常之大，你睇個好大個浴缸啊！哇！如果你帶埋小朋友嚟咧，一家3口一齊浸浴都冇問題啊！同埋擦背嘅用品嘅，最正係可以望住一個咁靚嘅景添啊，應該就睇唔到嘅。如果你夠膽唔着衫喺度浸嘅話，應該 OK 嘅。有好大嘅鏡添啊！好啦，呢邊咧就係一個企缸位置嚟嘅，哇，亦都好大喎，有雨淋式花灑都有噶，有齊晒沖涼啊、洗頭水、護髮素噶啦。咁呢隻味咧都幾香噶，我哋之前咧都用過噶。哇，好舒服啊！好正，可以攤喺度啦，又可以望住個景啦，咁樣成間房好舒服啊！好正啊！可以喺度攤頭下，好舒服啊！但係咧上面好殘冷嘅，原來有呢個水晶燈。好唔好瞓喺張床？好正啊，幾好，不錯，好軟熟。WiFi 咧可以收 WhatsApp 添，頭先 check 過。咁但係你要連翻去呢度 Mirror Bonfire 嗰個網絡個 WiFi 咧，先至可以收到 WhatsApp，可以傳送同你屋企人咧互動。咁如果唔係咧，打台頭嘅電話都得嘅。咁另外咧呢一度咧就有管家服務啦。咁其實咧St. Regis 好多間酒店都有嘅。咁如果夜晚啊想飲咖啡、飲下茶咧，都可以叫管家去幫你沖嘅。
而家咧嚟到69樓啦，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呢個瑞吉嘅室內恒溫泳池啦。咁佢仲有另外一個咧係室外嘅，不過因為天氣嘅關係咧，今日就冇開放啦。呢個咧就係女更衣室啦，啱啱冇人咧，咁所以可以影俾大家睇下嘅。咁都非常之大噶，有一個按摩浴池，不過咧佢嘅按摩咧就唔係話好犀利。但係最正就係有呢個熱石床啦。咁大家咧如果夜晚咧喺度攤頭下之後咧，夜晚會特別好瞓啊。同樣地啦，個景都好正嘅，仲有蒸氣房啦。而家嚟到咧健身室啦，咁啲健身室都幾大，咁好多唔同嘅機可以玩啦。最正係咩啊？哇！可以望住呢一個景，你過嚟呢度望下，呢度望翻去邊度啊？望翻去澳門嘅觀光塔嗰邊啊，仲可以望到呢個葡京啊！哇，新葡京啊，好靚啊呢個位啊！而家位於呢個啦69樓啊，所以咧有時候澳門咧望過嚟咧咁高嘅標定喺邊度咧，原來就係瑞吉啦。哇！咁呢度設施咧非常之多啦，有啞鈴啦，同埋有啲咧舉嘢嘅機械喺度嘅。我哋後邊熒光幕後邊咧就會有啲跑步機啦，同埋呢個踏板機都有嘅。俾多啲，俾多啲。而家咧，我哋咧就喺呢個聖 Regis 咧嘅41樓聖 Regis Bar 嗰度咧，就去等待一個儀式啦。大家知唔知道咧？聖 Regis 其實咧好特別嘅，每一日咧6點鐘咧，好多間唔同嘅酒店，即係喺唔同嘅地區咧，其實都會咧6點鐘有個開香檳儀式嘅喎。咁我而家等緊飲香檳啦。咁呢個傳統咧，佢哋就會用把劍咧，咁樣咧開個香檳俾大家睇下嘅。我哋而家開始啦。哇！一開始啦。呢一個開香檳傳統咧，其實喺拿破崙時代已經有㗎啦。每當日夜交替啦，咁佢哋酒店咧就會揾人咧用一把法國嘅軍刀咧削開嗰個香檳嘅瓶蓋啊，咁象徵住咧慶祝一日嘅結束咧，同埋夜晚嘅開始嘅。現在騎士將這把軍刀開啟這枚香檳，軍刀開香檳，請和我一起倒數，讓我們的香檳開始的聲音正式歡迎光臨珠海的安分改禮。3、2、1，耶！服務團隊會為各位分享香檳，呢啲都係好有儀式感嘅，並非簡單啊呢個動作。咁你而家又斟緊香檳俾大家飲啦。飲杯。而家咧我就係食自助餐啦，即係行過隔離咧，喜來登酒店咧就可以食 buffet啦。咁咧就派啲餐券啦，平餐券咧就可以入去食噶啦。咁啊睇下啲咩好食先。咁自助餐冇限時嘅，咁你食到幾耐就得幾耐啦。不過其實我哋都要趕住翻去游水同浸浴。好靚啊頂！好啦，而家嚟到喜來登3樓食 buffet啦，一嚟到咧，哇，見到千杯世界盃啊，世界盃時間啦，我哋做登記先。哇，好多嘢飲喎！咁呢度咧有啲嘢飲攞啦，果汁啦，有紅白酒飲喺度，紅酒白酒都有啊。白酒啊，白酒係咪啊？係啊好，幾開心就係無限暢飲。哇，攞2杯酒先，紅白酒，哇，啊，好多蛋糕啊，非常之多棘食啊！呢邊係小朋友最開心嘅地方。哇，雪糕啊，好多雪糕揀，有咩？有綠茶味啊，朱古力味都係我最中意嘅。啊，仲有呢個 churros 啊，哇，好正啊，好開心啊！哇，呢個咧樓底都 OK 喎，都高喎，咁坐嘅環境都幾舒適。好有世界盃氣氛。綠色呢隊墨西哥啊，紅色係唔知咩隊啊？呢隊似法國，係今日着翻件波衫嚟襯翻呢個世界盃啊！好，呢邊咧有都係小龍蝦，係啊，蒜蓉小龍蝦。誒，哇，呢度有呢個片皮鴨食喎，哇，已經切好一份份啦，已經係啦。哇！咁呢度咧好多肉類咧，你可以慢慢揀，即係切俾你咧。同埋龍蝦咧都喺呢個位置攞嘅。咁再過嚟呢度有啲串燒啦，係啦，一串串嘅。咩啊？係啦，哇！好想即刻食啊！呢邊有啲沙律菜啦，同埋啲 cold cut 嗰啲嘢食嘅。哇！呢度都幾精緻，同埋望落去都幾新鮮下噶。係有講過食啲菜打底咧係好啲嘅。再過嚟呢邊咧，哇！就海鮮區啦，居然有小龍蝦，哇！真係好細隻喎啲龍蝦，有青口啦，誒有蟹啦，有螺啦，有蝦啦。好啦，呢邊咧就係香港人好中意食嘅刺身啦。咁有八爪魚啦、青花魚、希靈魚、金槍魚同埋三文魚啦。都有幾隻選擇喎，咁都幾好喎。哇！仲有而家後生嘅女師傅幫你切啦，目測都幾新鮮啊。咁咧呢邊咧都好多水果食喎，有香蕉啊、西瓜咁等等啦。呢邊咧亦都有咖啡機啦，咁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可以喺度斟啦。最正咧就係哇，望住呢個河景啊，啲有啲中式啊、飯啊、雞啊，同埋呢個燉牛肉嘅。哇！呢度行好遠都有嘢食嘅，喺呢個有其他中式嘢食嘅。呢邊咧就有呢個鴨胸啦、雞肉卷啦，仲有有意大利肉醬意粉啊。唔中意食中式唔緊要，呢度有 pizza 啦。哇！仲有我最中意飲嘅龍蝦湯啊，仲有啲
蝦肉添喎，不過飲下先。哇！咁有麵包啦，有炸雞件啦，呢個七彩蝦片喎。哇！呢邊有燉湯飲啦，有燉老雞湯啦。好啦，我哋而家先攞龍蝦啦，咁你就攞支美食卡咧，就攞龍蝦噶。好，謝謝。哇！哦，cheers。我哋開餐啊！哇！呢個好正啊！除咗有頭先我哋拍嗰啲咁多嘢食之外咧，仲有得打邊爐添㗎。環境唔錯，咁同埋嘢食都選擇都唔錯嘅。咁佢有熱食啦，有啲打邊爐。仲有酒水咧，飲唔飲啦？最正係咁樣啦，因為其實有時咧我都食唔到咁飽嘅，最緊要係即係坐得舒服。你唔好睇我後面天色好似好光啊，但係其實而家已經係6點半㗎啦。我睇出面以為食晏晏晝嘅，仲可以望咗河景一路打邊爐咧，同埋食自助餐真係好享受啊！每人都有份龍蝦，咁同埋咧而家就攞啲刺身，咁刺身咧食落去都幾新鮮喎。呢個萬活假期安排都幾好啊！呢間酒店嘅食 buffet又唔多人啊，今日舒服喎，舒服。咁爹哋媽咪都表示好滿意啊。已經出晒去攞嘢，係咁搶食啊！係啊，同埋嘢飲任飲，即係唔飲酒嘅都有一啲果汁啊、汽水咖啡啊嗰啲咁樣啦。我哋呢度打邊爐啦，咁佢啲牛肉咧，佢話和牛嚟過。嗱，雖然切得好薄嘅，咁但係咧個牛肉味唔錯嘅。使唔使點豉油啊你？OK 啊，見佢停唔到手就知啦。片皮鴨，因為有生日快樂嘅佈置。哇！啱翻嚟咧，發現咗咧，原來浴缸呢度咧係有個電視機，即係你可以一路浸浴咧，一路咧睇電視嘅。仲有呢度咧係可以睇到無線電視翡翠台嘅。咁我哋咧翻到房啊，有呢個開床服務嘅。咁我哋床頭咧就放咗水啦，同埋熱敷眼罩啦。咁仲有張卡仔嘅。而床尾咧就係呢一個啦，可以要求啲洗衫服務啊咁樣啦，不過係收費嘅。舒服。早晨各位，我哋而家去食早餐啦。睇咩食先？係啦，就喺41樓嘅位置。琴日咧就去咗喜來登啦，咁今日就喺翻聖維斯呢度食啦。係，我入去睇下啲咩早餐食先。咁而家咧係8點鐘啊，好早啊！係，好早起身。好啦，而家攞嘢食啦。首先第一樣咧就斟杯咖啡先。我整杯 cappuccino 先。哇！啲杯好似好靚咁啊！哇，好多水果啊，仲有呢個百香果添，蛋糕。哇，聖維斯好精緻嗰啲蛋糕甜品。咁呢邊咧就好多水果嗰啲咁樣啦。咁又有沙律菜啦。呢度咧個樓底都幾高喎，係啦，啲嘢擺晒喺中間。咁有兩邊嘅，哇，好多 cheese 啊，擺得超靚啊！睇下有個船咁添啊，好正。嘅呢度咧有現拉嘅腸粉啦，咁我哋咧而家整啲先。有蛋卷咧即整嘅，咁頭先服務員都話幫我整啦。仲有綠粉食啦，非常之正。有蝦嘅，有鮮蝦嘅。你需要嘅咧可以叫佢幫你煮喎。係有好多料啊，有啲番茄蛋啊、粥啊嗰啲咁樣。蛋卷啊，呢個。仲有腸粉，好好服務。粉添啦。呢度咧好正啊，有啲 waffle cake、班 cake 嗰啲擺喺度整好晒，好靚。有啲蒸嘅包咁樣啦，有燕麥包啊、山藥、玉米咁樣。整體嚟講咧都幾正，但係唔係話好多，但係都幾好。叉燒酥呢個正喎，你要啊？哇！呢個有甜品食添喎，咁早已經有雪糕喎。哇！仲有好多味，有5隻味啊！我呢份係蛋卷，超級精緻啊，好靚啊，擺得犀利！我哋而家開餐食嘢，食啦，正。朱古力加朱古力，小姐要咩啊？綠茶加芒果唔該。好。紫拉頭，好正啊！佢自己整嘅，好靚啊！哇，正俾兩粒芒果你啊！哇！朝頭早有雪糕食正啊！嚟食嘅，所以啲人喺度買錯。好啦，而家我哋咧就去到北山大院啦，因為琴日落雨嘅關係咧就嚟唔到啦，所以今日咧補翻少時間嚟去參觀一下啦。好，出發！好啦，今日再嚟北山大院啦，咁啊之前嚟過噶啦，如果未睇片就睇翻啦嚇。今日再睇下咧，今日有啲咩唔同啊，有咩新店啊咁樣。前面咧已經見到一個咧好新嘅，就係咧上次喺呢個廈門都有嗰啲啤酒機啊，好似啲股市個啤酒機咧喺前面我已經見到有啦。哇，出發啦！
呢個東軒啦，入邊咧裏面有一個叫東軒里咧，食呢個素菜嘅，就係早排咧試真啲咧，佢哋拍過嗰一集咧就係喺度食噶啦。咁呢度咧側邊咧好多檔口仔啦，賣啲文化嘢啦，或者手工嘅嘢嘅，咁啊有興趣都可以嚟呢度揀下噶。咁因為而家朝頭早關係啦，好多店咧仲未開嘅，咁你可以晏少少，譬如晏晝啲時間嚟咧，就會多啲鋪頭開咗嘅。哇！呢度所有小店咧設計得好精美啦，同埋好有特色嘅，咁間都不一樣嘅。呢度行咧都幾舒服，我都幾中意呢度啊！異想空間。呢間幾靚喎，可以嗌杯鴨屎香檸檬茶飲下喎。飲唔飲啊？哇！買杯鴨屎香檸檬茶，好正。熱辣辣，飲杯凍飲。佢有呢間食甜品嘅，喺呢個北山大院好出名嘅間甜品店嚟嘅，好多人食嘅呢間。哇！呢個賣飾物館嚟嘅喎，哇！好靚啊啲飾物。呢個咧門口寫就伊帝廟，但係裏邊咧內有乾坤。今日高。呢度咧其實係一個涼茶鋪嚟嘅，佢有涼茶飲啦，當然啦有酒飲嘅，好 chill 嘅呢度。哇！呢間碟石啊，食燒鵝你睇下，哇！荔枝柴喎，用呢個金鐘罩煮呢個燒鵝啊！北山大貓喵。又嚟到午餐時間啦，我哋去食 lunch 啦。呢間餐廳個名呢叫做風生水起啊。今日到嚟間餐廳呢，感覺都幾光猛喎，仲有好多海鮮嘅櫃。琴日我哋咪話食斗門海鮮嘅，其實係未食噶，原來係掉咗今日。咁所以我哋呢而家入去準備開餐啦。咁我哋即管睇下好唔好食啦。哇！又開餐啦！係啦，咁琴日咧，原來咧嗰個斗門鮑魚未食嘅，噔噔而家有啦。哇！因為海鮮餐，斗門鮑魚宴啊！係咁，我哋而家好忙碌啊，係啊咁要食嘢啊。好得意啊！呢一個咧係苦瓜嚟㗎，苦瓜係沙律咯，第一次食。呢個咧，我都唔知咩菜嚟呢個，一定要問下先知啊。好似葱啊！特幾味喎，幾爽喎！呢個係斑嚟嘅 ，upgrade 嘅，本來係環魚啫。有隻雞，呢個蜆，哇，好正啊！蒸帶子啊，好靚啊，好靚。燒鵝正。呢個咩嚟㗎？呢個帶子嚟喎呢個，哇正喎呢個。我試下新鮮先。不過見到海鮮好新鮮，因為出邊好多海鮮檔，呢個專業啲喎。係啊，嗱，所以睇呢個鮑魚咧都有大隻咧，又好味啊！到啦，落車。哇，走啦，我哋玩完。哇！喺海關入咗嚟呢個等候區之後呢，我喺中山客運碼頭呢度呢，原來一個叫退稅區嘅呢度就可以退稅噶啦，所以呢，你早啲入嚟呢，就可以搞埋個退稅嘅手續啦。咁呢度呢，人少好多，因為每次入嚟都係一班船嘅啫嘛。咁但係呢，佢大約係早半個鐘頭啦，係嘛，就放你入嚟噶啦。咁你呢，就可以入到嚟呢度中國銀行呢一個位啊，就係退稅噶啦。咁呢度呢，就係等上船，咁呢邊呢，就係上船啦。咁啊過咗呢個入境之後呢，就可以喺度退稅噶啦，咁啊呢個方面好多喎，咁你都可以考慮下喺珠海或者喺中山買電器啦。好啦，今集嚟到呢度呢就差唔多啦。咁其實去旅行呢，最緊要同屋企人呢玩得開心呢就 OK 啦。咁啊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分享俾中意旅行嘅朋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